糸わさびを中に入れてください。はい。如果大家仲未訂閱，就記得撳訂閱，再撳埋隔離個鐘仔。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感謝感謝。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哈魯啊。咁我今日就帶大家去一間位於銀座主打活無蟹料理嘅餐廳食蟹宴。咁呢間餐廳呢，就位於銀座嘅 Cristallo Biru 嘅4樓，咁就搭 JR 山手線嘅有樂町站或者地鐵嘅銀座站呢，就行3分鐘左右呢，就會到噶啦。咁今日我哋就咁啱啦，就俾帶到去呢個窗邊嘅位置啦，咁就可以一邊睇街景嘅，就一邊用餐，我覺得就幾有氣氛嘅。咁上餐之前呢，店員就會將成隻無蟹呢就拎過嚟俾我哋睇嘅，咁就同我哋講解等陣間嗰個蟹宴入面有啲咩內容啊。咁我就簡單地咁講解下呢個今日嘅活無蟹套餐嘅內容啦。咁呢一隻呢，就係由北海道直送嘅活無蟹嘅。咁我哋今日呢，呢個蟹宴就會食到有8樣菜式，咁我就邊食邊同大家介紹啦。咁首先就係呢個蟹肉海醋豆腐，咁你會見到佢豆腐入面呢係加咗啲海醋嘅，同埋佢個面頭呢係擺咗啲蟹肉嘅，咁樣咬落呢層次豐富，因為佢入面始終加咗少少海醋喺入面，個口感係有啲唔同嘅。咁跟住就係呢一個無蟹嘅刺身，就夾起俾大家睇下啦。你見到佢啲蟹肉幾乎係透明咁樣噶，好靚仔啊！咁佢呢個蟹嘅刺身呢，都有跟少少滑沙比同埋豉油俾你嘅，咁你就可以點嚟食啦。咁我自己就會第一啖就咁食，就試咗嗰個蟹嘅原味先，然後就再點豉油嚟食嘅。咁我就習慣呢，食完刺身之後呢，佢有跟嗰個蘿蔔絲嘅話，我都會食埋嘅。因為之前聽過有個日本人講呢，咁其實呢，蘿蔔絲係有殺菌嘅作用嘅，咁所以呢，通常刺身隔離會跟少少蘿蔔絲啊或者薑啊，等你食完生嘢順便可以消毒。跟住就去到第3道菜式，就係呢個蟹肉茶碗蒸。實個蛋咧係真係好滑噶。好啦，咁就趁我食緊茶碗蒸嘅時候，就講多少少餐廳嘅資料先。呢個餐廳呢，就叫做卡利米茲。咁頭先都有提到啦，喺呢個 JR 山手線嘅有樂町站或者喺地鐵嘅銀座站行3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嘅。咁呢個餐廳就喺4樓啦。咁基本上你搭 lift，跟住一出4樓個 lift 呢，就會到呢間餐廳噶啦。咁同埋好老實講，我喺出面等 lift 嘅時候就冇諗過行到入嚟呢係會咁有高級感嘅。咁同埋呢間餐廳呢都算幾大下，都算寬敞嘅。咁入面就大概有56個座位。咁今日我哋就好彩啦，就被帶到去呢個近窗邊嘅位啦。咁如果呢你哋係夜晚嚟食嘅話，咁啱坐呢個位呢，就可以一路睇住街嘅夜景，一路食呢個蟹宴呢，係超級有氣氛嘅。咁跟住呢，就喺我食緊呢個茶碗蒸嘅時候，就上第4道菜。咁呢個水煮無蟹，跟咗個蟹醋啦，同埋有檸檬。睇下啲蟹肉淡肉啊，即係你唔好見佢好似得幾嚿咁呢，但係其實啲肉呢係勁多啊。咁我自己平時呢就食法就係首先就唔加任何嘅調味料啦，咁就直接試下個蟹肉個原汁原味。咁食到咁上下呢，咁我先至會加少少檸檬汁啦，又再試下，然後又再加翻少少蟹醋點嚟，又再試下睇下3樣食法有咩唔同嘅。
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就講一講呢間餐廳嘅午市套餐嘅有咩選擇。咁今次我就揀咗呢一個無蟹嘅蟹宴嘅 lunch 啦。咁其實佢除咗呢個無蟹午餐之外呢，佢仲有松葉蟹午餐啦，跟住仲有叉叉鍋套餐等等嘅選擇。咁記得喺網上面呢，就揀咗你自己想要嘅套餐，同埋訂好位先至再嚟啊！咁我自己就喺塔比碌嗰度訂位嘅。咁條 link 我都會擺翻喺下面嗰個資料欄度，咁有興趣呢，大家都可以 click 入去睇一睇。咁中意可以訂埋位咁咯。咁同埋我覺得而家用塔比碌訂位咧非常之方便，因為佢有繁體中文版，咁大家就可以順便睇下佢嘅午餐嘅內容啦。咁當然啦，翻譯就唔會係100%你都會睇得明嘅中文，或者但係大概都可以理解到嘅。咁如果想了解嗰個午餐入面食咗啲乜嘢呢？咁我自己都有寫翻個 blog 嘅，咁大家都可以click 翻入去個 blog 入面睇翻究竟今次個 lunch 入面係有啲內容係叫咩名啊？咁喺塔比碌嗰度訂位嘅時候呢，就係揀你想要嘅套餐啦、幾點啊，同埋人數，咁就 OK 噶啦。咁同埋你好啦，你訂完嚟到之後啦，咁佢會上你訂咗個套餐嘅內容。就想講翻呢，頭先咪提到佢午市套餐就除咗有無蟹之外，仲有其他咩松葉蟹啊、蟹嘅叉叉鍋套餐嘅。咁佢每一個午市嘅套餐嘅價錢都唔一樣嘅。咁我就講翻我今次食呢個無蟹嘅午餐呢，呢個蟹宴就大概10,000 yen 就有8樣菜式。咁我就覺得 CP 值係幾高下嘅。咁同埋都想補充翻少少資料嘅，就係好多人都會以為蟹啦，尤其是無蟹啦，係冬天先食到嘅。但係實際上咧，其實無蟹咧就喺北海道唔同嘅地區咧，成年都會有漁獲嘅。咁例如12月到3月啦，就會係嚟自呢個日高嘅無蟹。咁8月到11月咧，就係會嚟自呢個道東嘅無蟹嘅。咁就等於北海道其實成年咧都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咧都可以捕獲到呢個無蟹嘅。嚟啦！松葉蟹炸物要上菜啦！咁我食個炸蟹之前呢，我就要食埋水煮無蟹先。即係你唔好見佢啱啱上到嚟，好似得幾嚿咁，啲蟹肉係真係塞晒每一個部分。你睇下，我見我係咁刮，都超多蟹肉都可以刮到出嚟嘅。
同埋我幾乎都係冇點任何嘅調味料就直接食嘅。個蟹肉係真係非常之鮮甜，咁就俾大家睇下，真係勁多蟹肉。我喺呢個時候見到個店員攞咗個爐過嚟呢，我今日係期待呢一度無蟹夾螺燒終於嚟啦！你睇下個蟹蓋上面幾多蟹肉，同埋喺入面係收埋好多蟹膏㗎。係。咁個店員頭先有同我哋講呢個爐呢就好熱下，就叫我哋小心啲，跟住叫我哋等一陣間，等佢燒一燒再食。咁就趁呢個時候影多啲近鏡，左右又影下，咁俾大家睇下啦。哇！大家見唔見到？見唔見到？佢個蟹肉啊爆晒出嚟啊！跟住佢入面呢，你 feel 唔 feel 到佢啲蟹膏係咁滲出嚟？你睇下佢啲蟹膏啊，蠢蠢欲動啊，浸緊出嚟啊！係。咁燒到咁上下，店員就過嚟幫我哋搞一搞，之後又再擺上去再燒過。咁差唔多嘅時候呢，就會叫我哋可以享用㗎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跟住個店員仲問我呢，想唔想試下之後就加少少日本酒去燒一燒。我話好啊好啊。咁個店員呢就話咁我食到剩翻一兩啖嘅時候要嗌佢啊，佢就可以幫我加啲日本酒再燒。我想講呢個蟹膏真係好好食，同埋呢係真係份量係超級足㗎，同埋你會 feel 到，因為佢喺個爐火上面慢慢咁加熱啦。咁我食嘅時候呢，係會感覺到呢個蟹肉同埋蟹膏，跟住係完美結合，然後每一啖都充滿住好濃郁嘅蟹味。同埋我都會提自己點都要整翻2啖左右嘅，因為要俾店員去加呢個日本酒，咁就可以食到唔同嘅口味。
スープの発生します。お湯で海苔とわさびを中に入れていただく。はい。咁佢呢個下宴嘅第7道菜式呢，就可以揀無蟹生藥飯啦，或者無蟹茶式飯嘅。咁我就揀咗茶式飯，咁我個 friend 呢就揀咗生藥飯。咁茶式飯呢，佢就會配埋 wasabi 啊嗰啲紫菜啊，咁樣可以一齊食嘅。咁你見到佢上面都係擺咗都幾多蟹肉喺上面。咁頭先咪調完飯幫我哋加少少日本酒，再燒多次個蟹殼嘅。咁你可以就咁試下食下，睇下有咩分別啦。或者咧，你就算加落去個茶漬飯入面食咧，都好正個噃。咁我自己就因為真係好中意食蟹膏，我就冇理啊，我就全部自己食晒佢先，跟住先至再食個茶漬飯。咁陣間最後咧，仲會有個甜品嘅。咁今日個甜品咧就係士多啤梨味嘅牛奶紅豆寒天。咁就想同大家講翻佢下宴入面啲菜式咧係會根據翻當時嘅季節啊食材唔同咧而有少少變化嘅。咁所以你哋嚟之前咧都可以喺塔比碌嗰度確認翻入面啲菜式，之後先至再訂位。咁我呢度就講翻少少總評啦。咁我就覺得呢一個下宴對於我嚟講呢，我係非常之滿足嘅。咁由第一道菜去到最尾個菜式呢，你都會見到佢係個蟹肉嘅部分係真係非常之多。咁同埋呢個蟹膏係真係太好食啦！我覺得有成8樣嘢可以食啦，跟住大概個價錢都10000 yen 度，係好抵。好啦，如果大家仲未訂嘅話，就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咁我就會定時咧更新我喺日本嘅生活大小事啊，有咩好玩好食啊，或者大家都想睇下咩介紹嘅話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㗎。我哋下次見啦。素晴らしい。